好快啫。第一就係即係紀律部隊嗰啲聆訊咧，嗰啲阿頭走咗之後咧，就全部都唔會再理㗎啦，個個都走咗去新世界啊咩嗰度。其實佢最好嘅回饋咧，就係即係走去為佢嗰啲兄弟着下想，就係整個好嘅制度紀律，即係你嗰個紀律部隊嘅聆訊。個漏洞咁大，一個人去決定到底點做，呢個就係卸責法嚟㗎嘛。即係將嗰個人變咗個上帝咁樣，你撞到個魔鬼定上帝你唔知嘅，咁啊根本就一塌糊塗。就算你審訊，即係你講係喺 court 嗰度俾個法官去決定咩語言，而家都引咗好大嘅問題啦。我自己試過啦，所以其實你係一定要改革嘅呢樣嘢。而咩叫做合乎公義咧？就係話嗰樣嘢一做咗出嚟之後，令到大家都公平睇得到嘅就係啦。咁你而家繼續話我俾咗個權一個人，咁如果佢你自己執生啦，你即係每一次去聆訊嗰陣都好似淨係擲下聖杯咁點得啫？我覺得呢個就匪夷所思。改法例係咪好難咧？我唔知。你整套嗰啲叫咩行政手則咪好難咧？我都唔知。不過我就覺得應該做啦。咁你話咁樣做冇時間表嘅，我就知一樣嘢，我即係話你唔會做咯。冇時間表你邊度做到啦？係咪啊？呢個第一。第二，我始終都係翻去嗰個即係嗰個所謂上訴嘅機制嗰度啦。嗱，不過當事人唔想俾人知道聆訊係合理嘅，係咪？呢個啱嘅。個問題就係我叫你擺啲即係資料喺度咧，你唔使嗰個係咩人㗎嘛？你男人變咗女人，女人變咗男人得㗎。而家上網你去登記註冊嘅時候，我都係用女人嚟㗎啦。我今年18歲啫嘛，有人 check 到我嘅咩？除非出我 check 我 IP 啫嘛。咁容易解決嘅問題係咪？即係如果你話將嗰啲記錄好完整咁保持落嚟，係對你積累經驗有幫助。而家我都唔知收幾多啦，我喺我個寫字樓成日同你哋上訴就話，呢個特首已經知悉啦，決定唔採納你嘅意見，你可能又係咁做嘅，阿哥，咁點搞啊？即係你根本係冇辦法話到俾一個已經係好重視公民權同埋知情權，同埋好重視呢一個經驗嘅累積嘅社會知你咁樣做有咩好處？冇好處嘅嘢，你都繼續做；有好處嘅嘢，你話我考慮做，不過冇時間表，咁我服咗你啦。即係我成日俾人笑話唔識棺材嗰啲咩內部運作，我真係我好開心啦。我知少啲，煩少啲，因為好猛嘅聽到，咁我都睇唔到有點解改革唔到。我自己去幫人哋嗰啲公務員去代辯啊嘛，即係我係可以去噶嘛。紀律部隊唔得，我唔知點解啦。我去過就糊塗到一塌糊塗嘅，係咪？邊個做紀錄又唔知？咁終於我代表我輸咗啦，我點攞唔翻我即係冇逐字記錄噶嘛，哥，咁點搞咧？咁嗱，我就講我坐得呢個會，我就唯有為公務員講嘢嘅啫。我知好多公務員都唔中意我，尤其是紀律部隊。不過我覺得你咁要善待佢先得㗎，哥，係咪？你唔善待佢，咪即係唔善待我嘅將來，我就咁簡單啦。我覺得局長你真係要講下道理啦。即係如果係改到嘅嘢，點解唔改？如果係可以改到嘅嘢，點解冇時間表？時間表合理㗎嘛，合理程度之下啊嘛，係咪？咁你話咗俾我聽，我咪收口啦以後，咁你又唔講。